集真係好睇過 TVB 啊！呢間店嘅前身我真係3歲就開始食啦，而家廣州可能唔超過5間店做呢樣嘢。哇，超級大份呢個濕炒牛河，嚇到起晒水泡啊！好出實啊呢個份量，真係3歲嗰時就食周記，喺度回憶下，好食真係好食。各位，成個天河系列咧仲未分享過早茶，今日嚟到員村去揾一間開咗10幾年又係嗰種好 local 嘅早茶店，我哋埋位。大家睇下呢度環境，超級 local 啊！E 字杯、縮字杯濃度超高，好似以前老式嘅周記啊！即係以前係周記，我就係上到嚟啲裝修格局咁似我，因為我從細飲到大周記。哇，超級大份呢個濕炒牛河，呢樣嘢好耐冇見到啊，好出實啊呢個份量。今期呢集真係好睇過 TVB 啊！3歲啊，真係3歲嗰時就食周記，喺度回憶下，好食真係好食。我從3歲開始咧就食周記，跟住呢間嘢咧彷彿就係周記咁啊！哇，真係滿滿嘅童年回憶啊！牛河上嗰個鑊氣幾靚，試下。芡汁咧掛得好厚，所以佢每間河粉裏面咧都好入味，好香。嗰個鑊氣同埋油潤感真係無敵啊！不過佢呢隻河粉咧用嘅就係嗰啲水晶河，就唔係好強嗰啲米漿味，但係佢口感上咧係有少少彈牙嘅，最主要個芡汁靚，同埋啲牛肉。試咗個牛肉就知咧，呢間嘢真係做街坊生意嘅，就係嗰種盡顯彈牙嗰種感覺，打得又唔會過，好有牛肉嘅咬感啊，好香呢個。嚟到一定要食呢個濕炒牛河，呢樣嘢可能廣州唔超過5間店學做啦。咬落去嘅第一感覺咧就係糯米糍嘅感覺，跟住就係芋頭好突出嗰啲味道啊！哇，呢個真係好香，同埋佢出邊嗰層芝麻嘅加持咧，真係帶動咗成樣嘢。裡面就係好純粹，就係一層芋頭加住一層好似糯米糍咁嘅口感，鯪魚球唔使去順德都食到嘅嘢。我唔係一個好中意食魚滑嘅人，因為我驚佢有骨。但係佢呢個咧做得嚟冇骨，而且嗰啲口感咧好似嗰啲魚腐咁啊，係彈牙嗰啲魚腐啊！哇，呢個口感真係好新鮮，好少食咗蒸籠裡面咧嗰啲嘢係有鮮味嘅。呢個鯪魚滑做得到。20蚊嘅鮮蝦燒賣嚟講咧，呢個 size 係我見過最大嘅。面係手工對肉，你睇下佢裏面肉嗰啲紋理咧，仲係好清晰嘅。但係佢個肥豬肉咧嘅比例會重少少，所以食起身咧就會有啲油膩感，但係都係好甘香，好好食。唯一有啲挑剔咧，就係個蝦係嗰啲冷凍蝦，而且好細粒。但係佢個燒賣做得好甘香啊！嗰個肉天啊，你睇下呢個鹹水角13蚊，應該係同等價錢裡面 size 最大嘅。佢炸到好似格仔咁嘅形狀啊！呢個調味好好啊，但係佢餡料咧就會少一啲。但係對比呢個價錢嚟講咧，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嘅。呢啲咪經典咯，有幾個酒樓而家嘅叉燒包仲係呢種開晒花嘅，但係佢咧包得唔係咁好，試埋先。覺得麻麻地，嗰啲裏面啲叉燒醬咧冇湧出嚟嗰個形狀啊，同埋嗰啲叉燒咧都係肥位比較多，同埋佢可能包呢個叉燒包嗰時包得唔夠實，所以佢咧就好容易碎開。18蚊個葡撻，呢個 size 咧真係有啲細，但係佢應該控得幾好，試下。酥皮太酥啦，所以一入嘴咧就好容易碎。但係佢裏面嗰個蛋液蛋漿係好香啊！一入嘴啊，哇！嗰陣蛋錘真係好香，真係我哋細時食嗰啲蛋撻嗰啲味道啊！如果佢個酥皮底咧可以再優化下，佢真係可以吊打出邊咩某話某城。